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期帶大家睇套10年銀灘一期龍琴灣嚇，正面海景嘅單位嚇，前海景無敵海景啊！咁依家咧我位置咧就喺露台呢度嚇，咁呢個樓層咧都非常之靚嘅，26樓嚇，總高係30層，呢度係26樓啊！咁望出去景觀咧就係無敵海景啦嚇，真係無敵海景，最前排啊，旁邊咧就係我哋碧桂園個10年銀灘嘅酒店啦。咁呢度望落去咧，就可以望到我哋礁石呢邊啦，同埋我哋嘅沙灘啦，同埋西邊環小徑灣嗰邊嚇。咁整個海景就盡收眼底啦嚇，呢個單位啊。咁依家放盤嘅價多數都係42-43萬、45-46萬呢個成交價嚇。咁呢個單位就低市場價啦，業主話啊，盡快買出去，低市場價，依家減銷40萬，40萬就可以攞低啦，而且係一個大露台啊。喺露台呢度擺張台飲茶睇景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嚇。咁入翻來呢都係一個酒店式大通間啊，建築面積呢就係84方嘅啊。咁依家睇到嘅家私電器都係贈送賣嘅嚇，家私電器都係贈送賣嘅，拎包入住啊，拎包入住啊。咁呢個地板呢就係一個木地板啊，最早一期都係木地板嚇，方方正正大露台，打開門嘅話就南北對流，非常之扯風啊。咁呢度業主呢就擺咗2張大床，呢度啊前面係梳化位、電視機位嚇。咁呢度呢就擺翻個梳妝櫃啦嚇，梳妝櫃、冰箱位就喺呢度嚇。咁我哋依家睇到嘅話就係包埋㗎，送埋嘅啊。咁呢邊呢就做咗2個洗手盤啊，有啲業主就拆咗嘅嚇，移翻入邊洗都 OK 嘅。咁呢邊呢就係我哋嘅沖涼地方啦嚇，坐廁呢就喺呢度嚇。咁呢度呢係一個可以做衣櫃嘅呢個位置，衣櫃位嚇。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啊！咁呢啲呢就係用電嘅，用唔到明火，所以係開放式廚房嚟㗎。產權都係70年項本啊！咁過翻嚟呢度呢就係大門口呢度啦。咁防風紗窗業主都係做好晒㗎啦嚇。咁行咗出嚟外邊嘅露台走廊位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超靚㗎，非常之靚嘅。可以睇到我哋外邊個景觀，別墅區同埋我哋1期、3期嗰啲樓啊，別墅區啊，同埋海景。海鮮一條街都可以望到嘅，都可以望到啦，非常之靚嘅景觀。啊，啱先都講啦，總高係30層，依家係26樓，所以咗景觀就非常之 OK 嘅。啊，價錢都非常之平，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，總價依家減銷40萬就可以攞低啦嚇，紅本在手，隨時過戶40萬。有意向嘅話，聯繫小王過嚟睇睇 ，OK。